唔知有冇啲案例可以同我哋觀眾分享下咧？我呢有一個居民，咁佢其實喺23年首批入住嘅居民，佢一開始係唔想入住嘅，但係住咗一段時間之後，慢慢改變咗自己個呢個想法。咁佢入住嘅時候呢，呢個身體方面係有啲嘅劇病嘅。咁啊，經過1-2年嘅呢個康復之後，佢身體發生咗好大嘅變化。因為佢每日都有一啲康復訓練啦，去鍛鍊身體啊。咁呢位居民佢住得好之後呢，佢其實就係佢個哥哥分享之後，佢哥哥同埋呢個夫人唔相信。但係睇到佢呢個身體狀態，哇，真係好好喎，比以前好咗好多。佢過嚟睇一睇係咪真係假？先體驗咗呢個1個星期嘅旅居喺屋企係好悶嘅，好多活動都冇得參加。平時間就食飯瞓覺大概呢2點一線噶啦。嚟到園區之後，發現咗哇咁多嘅活動咁多嘅項目可以去參加。一開始其實叔叔咧係唔想長住嘅。但係經過之後佢住咗1個星期之後，嗰個夫人提出，我哋住1個月先啦，再試下。住咗1個月之後呢，呢個叔叔因為佢之前係中意呢個打麻雀同埋打呢個桌球嘅。依家呢佢同呢個桌球嘅我哋嘅居民每日亦都喺大家一齊打下但係經過1個多月之後呢，叔叔嘅思維亦都發生咗一個變化。前1個月時間，呢個叔叔呢同埋佢個夫人向我提出，我哋要長住呢個彭園啦。我話佢點解之前咪唔想長住呢？佢就講，我嚟到園區之後，我發現咗好多項目、好多活動，我可以去參加嘅。咁其實同屋企有好大嘅區別。咁喺呢度健康同埋安全亦都有保障。因為有一次呢個叔叔呢，佢係喺房間入邊發生咗跌跤嘅。拉響咗我哋嘅呢個拉繩報警。醫生同埋管家安保，即係佢話3分鐘就嚟到身邊提供幫助或者搶救啦。佢又話其實我都喺屋企我打個120 10分鐘未必嚟到我身邊啦。喺園區呢個急救咁響應得咁快，佢就受到呢個影響。其實就我哋嘅醫養融合。今日真係多謝晒何經理同我哋分享歡迎大家即係實地參觀下我哋園區同埋體驗下啦。我喺彭園都會實體同大家現場解答，有咩問題都現場解答。係啊，我哋每個月出一團嘅，下次歡迎報名。